原本嘅放假公告咧係1月1號到1月3號嘅，到而家14號啦，都未有翻嚟開工啊！地方都已經鋪晒塵，睇樓車都荒廢咗喺度啦，車胎都爆埋，鋪滿晒塵。歡迎收睇港深置業全網評測最專業嘅頻道。大家好，我係阿森。上幾期大概12月尾嘅時候咧，我推出過一期荒島陷阱去形容呢個項目。佢原本嘅規劃咧，以及佢嘅無敵景觀，係真係高度咁契合咗港人度假養老嘅需求。270度嘅海景，17公里海岸線，頤養中心、遊艇碼頭、白鷺濕地公園，所有嘅配套都可能會成為一片荒地，唔係嚇你啊！今日得知呢個項目咧，可能已經開始有爛尾嘅情況。喺上個月尾嘅時候，仲喺度推出緊37萬總價嘅單位。元旦翻嚟之後，連銷售中心人都唔見埋，工地亦都停埋工。各位街坊，你哋嘅低價度假夢今日可能真係要破滅啦！今日阿森咧帶大家直擊下現場，睇下情況。呢個係佢原本嘅一個銷售中心啊，門仲開得到入去嘅。嗱，哇，睇下。咁原本收到嘅消息咧，就係呢個佢係放假元旦嘅時候放假，大概3日嘅時間有個公告嗱。不過而家咧，就到而家目前為止都未有翻嚟。哇！呢個啲塵啊，真係好誇張啊！嗱，一抹呢啲塵，真係好耐放咗好多日咁樣，好似你睇下12月年中巨惠啊！都仲喺度賣緊嘅，嗰邊咧仲有個展廳嘅，我哋睇下有冇人。哇，都係啲同事過嚟拍攝。可能佢有啲公告，可能喺呢度。係啊，嗱，嚟睇下。嗱，1月1號到1月3號放假3日啊，銷售中心暫停接待啊。跟住就係話，呢段時間放假放到而家，今日已經係14號啦，聽日15號啦，馬上就月中嘅時間啦，都仲未開。呢個係佢整個規劃。咁我前面嘅話，亦都有同大家講到好多一啲不確定嘅因素。啊，呢個今次真係一個大新聞喎！呢啲地下呢啲腳印，辦公嘅嘢咧都仲係喺度嘅，啲塵你睇下。幾誇張，其實本來呢度就係已經係好偏僻㗎啦。嗱，我哋去睇睇，行去前面睇一睇。佢原本嗰度做吧台啦，呢度2個營銷中心啦，對出嚟嗱，嗰度係1期，可以過嚟行出去呢度睇下。嗱，嗰度係1期，1期咧。就已經交付咗㗎啦，原本係延期咗大概幾個月嘅時間啦。咁大家而家我唔知道佢用好彩啊，定係話唔好彩嚟形容啊？好彩嘅係佢已經收咗樓啦。事實上亦都好多業主已經入住咗，甚至大部分嘅人喺度裝修緊嚇。又話佢唔好彩咧，可能嚟到而家真係可能巴士都冇一台㗎啦嚇。2期嘅咧就唔係咁好彩啦。2期嘅一個業主基本上就我覺得遙遙無期，但係而家你話叫我直接講嘅係咪真係爛咗尾，又或者係走咗佬，可能真係未知。而家過去工地嗰度睇睇先，睇下而家仲有冇開工嘅情況。我哋而家轉翻出去2期，即係而家就變咗名副其實嘅荒島啦。睇到1期其實個園林啊、交付都仲 OK 㗎。不過以前買1期嘅都幾貴下㗎。嗱，仲有人喺度上瓷磚啊、裝修啊，準備呢個1期嘅業主咧，或者做保安都仲喺度嘅，即係可能會變相咗變咗就分咗2 part 啦。啊，呢一 part 嘅業務係喺度嘅，即係呢一個物業管理水雲間呢一 part。啊，跟住營銷中心嘅連保安都冇賣㗎啦。
因為本來呢一度咧就成個打包咗賣咗俾其他嘅開發商嘅。呢度都係保安都冇過，同烏燈黑火啊！啲電梯係着嘅喎，可能可以上到去樣板房喎。咦？即係着嘅喎。不過據說係樣板房已經關咗門嘅，因為而家都冇人打理嘅啦，等於。但係實就真係見唔到任何開工嘅跡象。哇！呢度都關咗門嘅，鎖晒㗎，鎖晒。我哋翻落去，睇都睇唔到。喺呢邊睇下。哇！啲建築工地嘅用材仲喺度，但就真係冇人開工㗎啦，而家。所以話呢度嘅不確定因素就係唔好話你諗住而家以後望呢度係別墅啊，或者乜嘢會變成點？會唔會起埋落去都唔知道，都係一個未知數。所以相當危險。我哋而家出去出邊嗰度同大家總結下。上一期咧，我講到呢一度嘅缺點係真係好致命嘅。位置偏僻，項目地處於中山嘅最邊緣地帶，對面亦都係珠海最邊緣嘅地帶，配套係極其不方便，叫個外賣都要成個鐘頭，實在太偏僻。而且早前咧已經有過開發商南美設場嘅情況。是否能夠如期交付，都係一個極大嘅風險。周邊基本都係農田以及空地，再加工業廠房為主，不確定嘅因素實在太多太多。其實各位街坊應該要清楚明白一點，低價嘅背後好有可能係陷阱。如果價格特別平，咁就可能好偏僻，而且仲會有爛尾嘅風險。你想市中心呢，就要提高咗少少嘅預算，呢個係定律嚟嘅。今日嚟到呢邊睇到呢個情況。會唔會係已經爛咗尾？開發商係咪已經冇鞋玩劇走呢？咁我暫時咧就不予評價啦，有待繼續去取證。我亦都諮詢過內部嘅人員，具體咧內部嘅員工描述就係佢哋已經提前放咗年假。至於你哋點睇，可以喺評論區討論下。最後希望睇到呢條片嘅朋友咧，可以轉發出去俾你身邊嘅朋友，持續關注我嘅頻道。你哋嘅支持咧係我最大嘅動力。我會繼續實時跟進呢個屋苑最新嘅情況，我哋下期再見。